觀眾，歡迎大家收睇《上屆中環》，我係 Mina 李思平。喺今日呢一節嘅《上屆中環》，我哋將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呢部電影《至善之神》嘅。咁上個禮拜咧，相信如果觀眾朋友記得有睇呢個採訪嘅話咧，就Margaret 咧就有提到當其時咧佢點解會寫呢本書同埋拍呢部電影。咁今日咧喺我哋節目現場咧就再一次邀請到呢個 Margaret Liu Collins 嚟到節目當中，咁陪伴佢嘅咧就有兩位朋友嘅，就係呢個美國影音使團嘅執行董事Gilbert Yip 同埋執行顧問 Sammy Lau。Hi， 三位好，你好，你好 ，thank you。嚇，咁啊，首先咧就請阿 Margaret 講講啦。就當其時你點解會有呢個 idea 將呢部電影改成中文呢？因為我自己係華人，我識得講國語同埋廣東話，咁我亦都明白咧喺我周圍好多人唔識得聽英文，咁我哋本來預備用 subtitle， 但係 subtitle 唔係咁親切，所以咧當 Gilbert 同埋 Sammy 話佢哋可以得廣東話同國語，我就立即接受呢個邀請。咁啊就即係轉翻呢個 Gilbert 呢度啦，就要即係將佢咧就做呢個翻譯，加埋呢個配音咧就國粵語配音。其實聽落都好多功夫，唔容易喎。你哋最大挑戰係咩咧？係啊，即係譬如呢套電影咁啊，第一佢拍得好好，因為咧英文版咧實在即係一個好漂亮嘅拍攝，咁所以相對嚟講咧中文就要配合得好好，因為當你講緊英文口型嘅時候咧，咁我點樣配合中文而又做得好咧？係咪？咁所以有幾個挑戰嘅，第一就係嗰個嘅感情，即係點樣去用配合一啲嘅對白係好有感情，同埋配合到嗰個啦，因為國語同埋粵語都唔一樣啦，唔好話同英文添啦，係咪？咁所以第一我要做到有感情啦，第二咧就係嗰個嘅現場感。因為咧你錄完一條聲音、一條聲帶之後咧，點樣切入嗰個嘅或者 mix 入去嗰個嘅混音入嗰個嘅製作裏邊咧？咁咧就感恩嘅，因為佢哋咧係一個好 professional 嘅製作，好專業。點解咧？佢用一個叫做5+1啊，即係5+1嘅做作，所以咧我可以攞翻一條嘅聲音出嚟咧，係令到嗰個現場感係好好多。咁所以即係感恩嘅，佢哋做得好專業。咁所以變咗我哋後期呢度都幫咗一把。咁當然即係有就算呢兩樣嘢都有咧，我哋都係辛苦嘅，但係咧我覺得係值得去做呢一個嘅即係國語同埋粵語版咯。咁同埋咧即係喺呢個嘅更加睇到Margaret 佢嗰個呢個嘅英文版嘅見證，其實已經係影響咗好多人。咁所以我哋好受感動。雖然我哋都要去籌錢啊，同埋即係付出即係籌錢去做呢個嘅製作。咁但係即係我哋覺得呢個籌款同埋呢個製作係實在可以造福咗好多嘅華人社區嘅社區嘅人咯。咁所以辛苦，但係我係好樂意去做呢樣嘢。非常之好嚇。咁咧就講開啦，你頭先咧就提到呢個配音啦，因為配音咧就要對口型啦，同埋個感情要擺入去。咁翻譯啦，翻譯依家大家都知啦，咁當然有 AI 啦。咁你哋其實人手翻，抑或係用 AI 嚟翻咧？其實咧我都希望可以 AI 仲會做得好啲嘅。不過喺呢嚟講咧，我哋其實都我諗大概有一半到啦，先用 AI 做一個嘅啲底稿啦嚇。咁to be honest 一半啫嚇，即係未到，唔可以做晒所有住。咁所以我一用好多人手去 fine tune，即係改翻嗰個字，令到佢比較係合似一啲。咁再加上有啲係好生活化嘅一啲嘅對白，亦都係可能要用啲好生活化嘅一啲嘅詞語嚟去形容啦。咁所以後期嗰度仲要改一半，起碼即係做翻一個比較合適一啲嘅對白咯。咁所以啱啊！呢個我都好贊同咯，因為我本身我哋都係做電視，知道因為好多客咧入嚟嗰啲稿係英文嘅。咁有時咧就用機器翻咧，依家已經好，但係咧就有啲specific 嘅用詞咧可能唔啱，即係或者有啲地點啊，有啲咩啊，或者有啲即係好似你話齋，即係比較生活化嘅，咁佢可能咧就譯到比較可能比較似國語個翻譯咯，尤其是粵語嗰度咧可能會多啲即係需要更改嘅地方，所以都好花功夫。花功夫㗎，不過我哋都有另外一個好感恩咧，就係我哋去即係我哋用僱用一個嘅香港嘅一間公司去做啦。嗰間公司其實好大嘅香港，佢做好多電影嘅即係嘅電影嘅翻譯嘅工作啊，配音嘅工作㗎。咁但係即係佢都肯接我哋嘅 job 啦，同埋咧我哋都有一個嘅配音咧，其實係一套大電影啊，即係大長今裏邊背後嗰個嘅翻譯嘅女主角，即係個女仔聲嚟㗎。
佢都肯幫佢即係接呢個工作去做。咁即係所以咁樣嘅，即係呢個嘅翻譯係一個真係好專業同埋一個好即係做到水準嗰個嘅翻譯咯。係真係唔容易啊！佢個 trailer 都出咗嚟啦，係國語同廣東話 trailer 都出咗嚟。我哋會播埋俾觀眾睇嚇。咁啊，Margaret 成個過程你都有參與㗎，係咪？即係嗰個翻譯成，即係你可能都會睇下，咦？呢個唔係我本身講嘅，我唔係咁嘅語氣嘅喎，會唔會即係你會俾稍為有少少，因為佢哋比較專業。咁我自己咧，而家嚟咗美國50幾年啦。我啲中文有啲限度，所以我靠晒佢哋㗎啦。哦，非常之好，多謝Margaret嘅信任嚇。我絕對信任。咁就呢度咧，就因為呢部電影咧，就係3月8號有個首映禮啦。就呢度咧，就麻煩阿 Sammy 講下啦。就呢個首映禮喺邊度，同埋咧就你哋個飛係點樣可以攞到咧？3月8號咧係婦女節。所以好容易記。係喎，啱啱300婦女節係。我哋咧就會喺呢個紅木城嘅 Fox Theatre 下晝3點鐘咧，我哋做國語場；下晝7點鐘咧，我哋就粵語場嘅。咁大家可以免費嘅喺我哋個網上去攞票嘅。咁點樣上網咧？就掃一掃我哋銀幕前嘅 QR code。咁你哋就可以上去攞票嘅。咁啊 Margaret 聽聞你嗰日都會喺現場㗎，係咪？係，我會現場介紹親身親為服侍所有啲觀眾。係想特別介紹下，即係呢個首映禮有咩特別咧嚇？即係除咗放電影之外啦嚇，大家可以免費睇電影啦。第二咧就係有Margaret 佢自己親身嘅一啲嘅分享啦，係電影裏面冇嘅嚇。咁再加上我哋嘅另外再即係本尊嚟到嗰個節目背後故事主人翁佢會有一個自己嘅分享。再加上我呢度電影嘅女主角，其實都係佢女主角去憑呢個電影咧，其實喺呢個聖地牙哥嘅電影節裏邊攞到獎嘅。佢都會親身嚟到同大家嚟到見個面。女主角都會喺度嘅，佢叫咩名啊？Marina Savoy。Marina Savoy。咁佢都會親身嚟同大家嚟到見個面。咁所以呢個首映禮咧係非常非常之特別。咁所以好希望即係觀眾可以有機會嚟到去欣賞啦，同埋咧攞飛嚟到欣賞呢個嘅首映禮。係非常之好，多謝晒3位。咁啊，正如佢哋3位所講嘅，咁大家咧就記得掃描熒光幕上嘅二維碼。咁啊，就3月8號呢個3點鐘場咧係國語嘅，咁7點鐘場咧就係粵語。咁啊，大家咧就記得，因為啲飛咧就係免費嘅，同埋 Margaret 咧同埋個電影嘅女主角2位。都會喺嗰個首映禮嘅現場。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同佢哋見面，或者聽Margaret 嘅見證嘅話咧，就記得就早啲掃描熒光幕上嘅二維碼，可以咧就盡快攞到你嘅飛。我哋依家進入一段廣告。